就企定喺度，你唔係喐咧，我好例子，佢哋個人技術好唔好咧？唔係太好，但係乜嘢啊？不停走，不停喐，周圍走，咁你點啊？不停點啊？邊個？呢個就係你哋要改善嘅。如果你一日都淨喺度，右腳右腳，你呢一世踢波都就係咁樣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唔會有進步。明白？你對咩對手都係咁樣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再企定喺度，你再慢，基本根本所有組入土位咧冇得停嘅。你見到人哋踢大腳㗎，但係你踢親波咧，邊度揾得到？邊度？係嘛？明白乜嘢啊？聽住，我開始會俾壓力你哋啊！如果你再我俾得3個月時間你哋，基本功再練好嘅話，你將會喺我今大盤嗰個賽馬會個 D 組嗰陣，睇咩我睇到啦嘛？我要將個集交翻俾你，係咪？阿 Sir 教咗好多個人技術俾你哋，你再唔練，我俾你聽，我考慮再去長跑。乜嘢？唔係藉口，我叻就唔識聽。你我搞掂佢，呢樣嘢冇嘢唔得嘅。我俾你聽，冇嘢係唔得嘅。我都好攰，我都好攰。今朝8點計點解？中意呢樣嘢嘛，中意唔該練到佢啦，係咪啊？你中意踢波嘛？即係有阿 Sir 我中意教波。我一翻嚟可能睇阿仙奴，可能啲人話阿 Sir 傻嘅咩？喺瞓覺，你黐線嘅，喺屋企瞓覺嘅。但係你中意啊嘛，中意做佢啦，啊，可唔可以啊？可唔可以？輸比數對於我嚟講唔重要，最緊要係你哋知道今次揸啲乜嘢，速度啦，勁勁啦，成日喺度啦，得唔得？得唔得？今晚翻去好好諗一下，人哋對方係點樣踢，你哋係點樣踢，係咪？我俾你聽，即係話俾你聽，我哋嘅體能係應付到50分鐘嘅比賽。你叫我哋會得文㗎？你仲會得文好似好文係嘛？呢個出嚟，點解？因為我知道你哋已經開始OK啦。因為我哋今日冇2、4、6、8、10、12、14、15個人嘅話咧，我相信咧佢仲更加難。因為得8個人嚟嘅話咧，我相信你哋咧會嗌救命，明唔明講乜嘢？所以一定要多啲人嚟，並唔係話我嚟到踢2針嘅你幫手嘅點解？你換唔到氣嘅，如果唔係，其實比賽想呢度喺度幾遠啊？遠啊！跟大家又跑啊，又靚，係咪？你跑唔切㗎，我俾你聽。所以我最開始問題就係話，我傳波或者掉波都係同阿朗。我哋波會掉俾佢啊？唔會啦，點樣啊？佢帶出嚟啦嘛，係咪？所以記住，唔該同學仔，你做好啲做好啲基本功啦。我哋冇乜時間㗎啦，我哋大家可以等你冇乜時間㗎啦。今日而家已經係3月㗎啦，我哋聽，明唔明我咩先？得唔得？得唔得？得唔得 ？OK 嘛 ？OK。爸爸，我哋7個坐低，後邊幾？細媽、大媽、姐喺度，你諗？好，望住，幫得埋出嗎？得啊！精神啲啦，後生仔。喂，你一定識錯我而家你。後邊打波頭，前面翹手。張靚仔啲嘅相得唔得啊？呢張相隨啲人做肉先。OK，好。OK。多有嘛？好。